位唔好。收開隻手俾我影個樣，我同你講咗先。有冇叫差人啊？有叫差人啊？需要個 CCTV 現場嘅一點環境。得，好，唔該晒。因為而家受害人現場今日係20:05，星期四，長沙灣。我都長沙灣地鐵站，星期四晚上20:05，一名男子喺長沙灣。係咪打咗俾警方嗰邊㗎？咁就用手機偷拍得 OK， 你講咗嗰個時間地點啊嘛？女學生好啊，裙底啊，咁就現場有佢個女受害者個爸爸，咁就捉咗個偷拍裙底男子同埋啲市民喺度，咁我而家要記錄翻時間，咁需要地鐵啦，咁需要交出現場嘅 CCTV 俾受害人。因為日後要作為呈堂證供 ，OK？ 啊，我都係一個證人嚟嘅 ，OK？ 好，唔該晒你，多謝你。我都係記錄翻現場，因為有幾多個職員喺度，係。日後咁就要交翻俾警察處理，就係咁啦。佢喺個目擊者係做得啱嘅，係咯。我哋就唔方便影相啦。你企喺度，女啊！你企喺度。有冇你哋係咪佢爹哋啊嗰啲啊？我係。佢係我爸。我得，小心。我叫你鬆開隻手，叫你幾多次？我叫你俾人影個樣。好，阿妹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呢啲人唔需要咁樣。阿妹，企埋一邊，冷靜啲。3號嘅3號。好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你。知道。好，多謝晒先生，唔該晒你，真係好開心。聽到邊位同事運快咁我613而家喺度嚟，咁可以安全放。幾多分鐘前打咗俾警方啊？大約5至10分鐘前已經發生咗啦。係，因為下次得嗌我哋㗎。你哋個 CCTV 係會睇到現場埋呢個時間。好嘅，好。嗰個時間係5至10分鐘前已經發生咗。兩位，好。發生咗啲驚死㗎嘛，我都唔少，睇見唔少。唔該晒你，你有諗要接啊？拎下，唔該你知道。女受害者家屬，佢話呢個唔係可能佢部係冇呢個都唔出奇，係嘛？唔知係咪？你問清楚係咪邊個先知？呢個係 C1啊嘛，呢個唔係呢個 A3。我唔驚㗎。我以為呢個 C1，犀利嘅。我女你個女啊？唔緊要，我跟住個後邊成一張紙嚟，已經好怪啦。特別咧上堂，我咧其實做乜咁打尖咁嘅時間？跟住個手機喺入邊。報咗警啊？知道佢都唔敢打電話。呢度係 A3 出口。A3冇咗係啊。做幾嘢先啦？等警方處理啦。sorry 講錯咗，係 A3 仔嚟喎。